住咧，我哋今日講完呢個話題咧，我都話每一次我都想係同大家，亦都同大家 update 翻而家銀行嘅市場利息啦。咁其實銀行嘅市場利息咧都冇咩點變化嘅。咁而家咧銀行主導或者好多客人啦都會中意用翻個定息按揭啦，2073去做翻。咁其實呢一個都係我哋上一次嘅個 post 㗎啦，其實一樣嘅啫。咁而家都冇乜點大轉變嘅。但係其實而家銀行轉變啲乜嘢咧？我今次就係想講咧，銀行而家最主要咧就係會增加咗個現金回贈，亦都嗰個現金回贈係比較高嘅。嗱，如果睇翻我前兩集啦。上2個月啦，我都話現金回贈未去到1㗎嘛。上一集已經話去到1㗎啦嘛。大家仲誇張，而家銀行可以去到1.2、1.3㗎啦，有啲可以係啦。咁所以啲客都譬如話，而家呢段時段，如果你話想做轉按嘅，可以趁住而家有一個低息2073，再加有1點幾嘅現金回贈咧，亦都係不錯一個考慮嚟嘅。係啦，因為你100萬嚟講，你1.3都講緊13000幾蚊。係啦，呢個係其中一個 example。咁當然啦，你話係咪所有都有1.3就唔係嘅？即係其實比較大額少少嗰啲咯，咁但係如果你話挨近400-500萬，其實而家都講緊可以去到1% 回贈㗎啦。係啊，咁所以其實都係人可以考慮下。不過要講多少少，因為今日有個客問我都想講翻嘅，因為呢個嘢好耐冇發生啦。就係譬如話，如果假設你嘅現金回贈多過1%咧，因為基於銀行公會嗰個指引咧，其實我哋要扣減翻個 loan amount 嘅。個 loan amount 係點樣？譬如話，假設你借100萬啦，咁我現金回贈譬如係1.1%，即係11000蚊。佢會100萬減翻11000蚊個 less 數借咗俾你先，之後大概係1個月左右咧，嗰11000蚊咧會用現金形式入翻你供款戶口嘅。係啦，所以啲客就話點解我相對借少咗？其實唔係借少咗，只不過咧佢遲啲先俾翻你啫。係啦，咁所以如果你譬如話你借你如果要1% 嘅，咁你唔扣減 loan amount咯。好似我今日有個客同我講 Helen， 我即係因為個客借90成，佢預咗咁多就咁多。佢話我如果扣減咗之後嗰嚿數，我唔知點樣勾翻出嚟。佢遲啲攞1% 回贈。OK。係啦，所以呢樣嘢大家要注意翻，係會扣減 loan amount。咁但係我聽你頭先所講啦，就話好似最近呢一個嘅銀行都排緊隊，好似係啊，嗱，因為之前樓市排隊唔係攞錢啊，OK，唔好意思啊，OK，係排隊批核，排隊批核係啦，因為其實有因為之前即係。因為其實呢個禮拜好似剩翻少少啦，咁但係之前其實都忙嘅，咁啲累積 case 亦都累積咗嘅，咁所以咧其實係有少許要等待嘅，係啦，咁所以大家要少少耐性，最近有少少塞車嘅情況出現，係啦，但係佢哋都會盡快疏導嘅。OK， 咁樣塞車都好啊，咁即係代表咗嗰個嘅即係個樓市嗰個嘅成交暢旺啦。係啊，咁所以如果你哋可以，譬如可以考慮下，例如話轉按啦、加按啦咁樣，咁都係一個好時機，因為嗰個利息2.73同埋嗰個現金回贈亦都多，咁亦都可以用翻我哋今集講嘅方法啦。嗱，譬如話我冇足夠入息嘅，會唔會考慮用翻嗰個 asset based lending， 即係我哋簡稱嘅資產審批去做按揭申請咧？咁呢個亦都可以係考慮之一嘅。係啊。明白。咁樣咯。咁當然啦，大家如果假設有啲咩問題嘅話，咁其實我其實可以喺呢一個嘅呢個電話啦，你可以直接去聯絡呢一個嘅Helen 啦，去查詢翻呢一個嘅按揭嘅情況啦。無論喺呢一個係1手樓又好，或者係2手樓都好，村屋都好，咁其實基本上都其實我 cover 好多㗎，係啦，商業啊，即係 office 啊，鋪位啊，嗰啲都有 cover 到嘅。咁或者如果你哋真係日中遇到一啲按揭疑難啊，都可以隨時 WhatsApp 我或者打電話俾我，我都可以同你做翻個分析嘅各樣嘢。